Hello， 大家好，我係 Sarah。今日着到紅當當，梗係要同大家拜個年先啦！祝大家龍馬精神，龍年行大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今日嘅今期熱話啦！Samsung 嘅影音產品一向喺我哋討論區都有唔少 fans， 所以我哋喺2年前就成立咗三星後援會嚟聚集一眾 Samsung fans， 等大家都可以有個平台可以互相交流。而我哋編輯部都正式開始籌備緊首個三星後援會活動啦，亦喺討論區收集緊大家使用 Samsung 器材日常會遇到嘅問題，從而喺活動上可以分享一下點樣玩好屋企嗰套私人 Samsung 家庭影院。如果你都有用緊 Samsung 嘅影音產品，又想成為我哋三星後援會會員嘅話，就快啲去我哋 info box 入面填表申請啦！每年嘅農曆新年都係片商兵家必爭嘅檔期，今年我哋都喺 Forum 開咗個龍年入場睇咩戲嘅投票貼，而截至拍攝今日為止，第一位就係港片代表《飯戲攻心2》啦。而第二位就係好多人都話第一集悶到瞓着，但極期待下集嘅《沙丘瀚戰》第2章。而第三位竟然係特工亞皆老同情人節上畫嘅蜘蛛夫人喎。而《盜月者》、《臨時劫案》同《Spy Family》劇場版亦都緊隨其後。今年係香港復常開關嘅第一個農曆新年，大家都對電影嘅票房有唔同程度嘅期待。唔知大家今年又會睇邊套電影去賀年呢？歡迎去我哋嘅討論區投票表達一下。Cambridge Audio 最近就發布咗 CXN V2 嘅後繼機 CXN100， 採用 ESS ES9028Q2M Sabre 32解碼晶片，最高支援32 bit 768kHz PCM 同埋 DSD512等嘅播放規格，用上第4代最新 Stream Magic 模組，預載 Spotify 同埋 Tidal Connect 等嘅串流功能，建議零售價係8800蚊。而小室同 Hugo 都為 CXN100 拍咗一條詳細嘅評測嘅，佢哋都對 CXN100 有唔錯嘅評價㗎，而且仲可以為 CD 盤做 MQA 解碼，可以話係 MQA CD 解碼嘅一個平價方案啊！如果大家都想知道佢哋點樣評測 CXN100，就去睇埋佢哋嘅評測影片啦。Apple Vision Pro 喺美國正式推出啦，唔少果粉已經爭住帶出街玩。不過 Apple 就示範呢款產品嘅時候，都係以室內環境使用為主，究竟出街又用唔用到呢？美國 YouTuber Casey Neistat 就親身拍片嘗試帶住 Vision Pro 喺紐約遊走咗一個下午。佢形容 Vision Pro 擁有非常出色嘅 See-through 功能，甚至同人面對面交談都唔會有太大嘅阻礙。而 Vision Pro 極其出色嘅顯示效果，都令佢觀賞影片嘅時候感到非常滿意。雖然現時香港就仲未推出 Vision Pro， 不過睇完 YouTube 上面各大 channel 嘅分享之後，相信大家對 Vision Pro 都會有新嘅睇法啦。唔知到時喺香港推出嗰陣，你又會唔會入手呢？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啊！日前 DTS 宣布已經同 Disney Plus 達成共識，準備為 Disney Plus 上多部擁有 IMAX Enhanced 格式嘅電影加入 DTS:X 嘅音效。DTS 指首批支援新音效嘅影片超過20部，而當中以 Marvel 電影嘅作品為主，令人非常期待啊！尤其喺 Disney Plus 上有非常多電影都擁有 IMAX Enhanced 格式。而香港觀眾對 IMAX 嘅喜愛更加為之瘋狂，大家都好希望可以真正享受到 IMAX Enhanced 嘅影音震撼力。雖然仲未定實 DTS:X 音效嘅推出日期，不過相信香港影音友可以享受到嘅時間應該都唔遠啦。大家記得要留意住我哋 channel 嘅跟進啦。農曆年假期除咗拜年、行街同食飯之外，最好嘅消遣活動一定係同屋企人一齊睇戲啦。回顧翻過去1年大熱嘅香港電影，就一定要數《毒舌大狀》、《風再起時》同埋《掃毒3》呢幾部啦。而《風再起時》、《超神經械劫案下》同埋《Marvel 隊長2》已經登陸咗 Disney Plus 啦。如果想睇下新片嘅話， Apple TV 商店亦都新推咗2部賀年新片《旺卡》同埋《水行俠失落王國》，而佢哋亦會喺新年期間將2023年多部人氣大作上架，例如《芭比》、閃電俠、狂野時速10同埋變形金剛狂獸崛起等等，全部都係以58蚊嘅優惠價作推廣，非常吸引㗎。
希望你都會揾到一套啱你心水嘅電影睇啦。講起新年電影，唔知大家最中意又係睇邊套呢？我最中意就一定係嚦咕嚦咕新年財啦！每年新年都要睇好多次先夠㗎。唔知大家又中意邊套呢？歡迎喺下面 comment 話俾我哋知，同埋記得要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撳埋個鐘仔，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最新資訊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